呢個啱㗎啦。我頭先開始就想食呢個，呢個前面加啲公公。掹出嚟，掹出嚟啦，掹出嚟。睇先。公公知唔知？你睇全部一唔夠氣咧就點啊？公公，呢度有啲嘢可以。咁點解唔夠氣要放咗氣先再泵嘅？咁我哋個嘴歪咗啊嘛。咩個嘴歪咗？頭先個嘴本嚟啲嘴咁樣先啱規矩啊嘛，咁佢咁樣變咗咁樣咪扯爛入邊嗰條橡皮咯，變嗰條橡皮，你明啊？公公，呢個要唔要放屁啊？呢個唔使，呢個加氣啫嘛。你使唔使？咁你使唔使放屁啊？媽咪，點解呢個冇？兩個都唔識揸掣，兩個撞埋一齊。受傷咗啊？兩個都嗌痛啊，撞到好似。媽咪。兩個唔識揸掣。嗱，依家啱啊嗱，你知問啲氣唔夠氣咧，個條帶就。你知哦，你知哦。你記唔記得啊？公公係同李志文講嘢啊。嗱，依家得啦，嗱，睇到你啦，你問。嗱，睇嗱，望住啊！望住公公你又食乜嘢啊？你望呢個件嘅呢個咧，嗱，呢個直出嘅望住睇，嗱呢個直出嘅啦，望下，咁呢個歪咗咯喎，係咪唔啱啊？唔啱啦，嗱，依家公公教你啦，扮呢個車，邊度咁快啊？咁都唔得嘅，要咁樣嗱，係公公。拉翻出嚟。多開啦，我唔愛你啦，唔係你洗手未先？我唔愛你，唔好擺隻蚊蚊喺我床。跟住啊。係咯，呢個鎖住啦。喺呢度噃，嗰度都有㗎。蚊真。游水啊！可以擺落水度游水啊，踢水都識㗎啦，幾犀利！自由式啊，但係張床度自由式啊。公公教威人整單車。嗱，跟住係咪好靚啊個嘴？係咪啊？直筆筆啊，你嗰條呔就唔怕咁快穿嚟，咁咪穿窿㗎啦。好快啊！邊爆出嚟㗎啦！Ryan 公公 ，Ryan 公公係咪識好多嘢啊？係啊。好勁喎！好，得夠啦，夠氣。嗱，你睇下味好靚呢家。要落唔落去踩啊？梗係唔踩啦，6點啦，聽日先啦。公公，嗰度睇，嗰度有冇擺嗰個嘢？公公，呢個應該有嘅喎，但呢個冇嘅。唔知啫嘛，冇咯。嗱，重咗部車呢個泵啊呢個添，好踩啲㗎，咁腍嗰單車好難踩㗎。公公要唔要 press 啊？呢個唔使呢個，呢條呔佢直到啊，你加氣得啦呢個。公公。你講中文先啦。我有喎。我想試下。睇隻手指啊！哦，夠氣啦。好實啦，唔係。
你一掹佢唔會自己走氣㗎？嗯？一掹佢會自己唔會走氣嘅咩？入邊會自動鎖㗎嘛佢。有牛奶啊！籃球佢要又要掹